今日我哋嚟到葉旺村240尺左右，都可以間出2房1廳，儲物空間超夠㗎。門口位置係兩邊就做咗2個入門櫃啦。可以見到呢個單位係間咗2房出嚟，頭房、尾房。可以見到仔仔房外邊呢係有一個間牆櫃嚟㗎，主要係用嚟收納屋企啲生活用品同埋雜物啦。仔仔房入邊做咗上格床，下邊就做咗書櫃同埋半身衣櫃，加埋梯櫃，儲物量好夠㗎。靠窗呢邊呢做咗主人房，我哋用玻璃門就唔會阻擋光線啦。可以見到隔咗2房，呢個廳依然係好光猛嘅。如果有興趣，即刻 PM 我哋啦。